位就係一個300幾尺嘅單位嚟嘅，我哋就間咗2間房㗎。好，睇一睇入門口位置先啦，都係做咗一個到頂嘅獅子鞋櫃。咁呢個位置都做埋換鞋凳啦，亦都做埋櫃桶啦，就收納空間都非常之多嘅。你哋做埋呢個換鞋力㗎啦，咁就可以拉出嚟嘅。睇個電視櫃，嗱呢度就係做咗一個到頂嘅電視櫃嘅，睇下呢度先，呢度我哋都係加咗少少飾物板嚟裝飾嘅，側邊就加咗少少格柵啦，連埋個主人房就做咗個顯形嘅連體門。嗱，睇翻個主人房先，嗱呢個位置我哋就係做咗一個5尺嘅地台床，呢個位我哋做咗一個長嘅2米嘅到頂大衣櫃。係個主人房，我哋依家係睇翻個廳房先。房呢度嘅話，我磨砂玻璃門嚟間房嘅，睇一睇房間先啦。嗱呢度嘅話，我哋就係用個衣櫃嚟間房嘅，做咗一個3門嘅到頂衣櫃喺廚房啦。雪櫃上邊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吊櫃嘅，可以增加多啲收納空間。廚房我哋都係做咗 L 型嘅櫥櫃，我哋上下櫃都係做咗一個高光版嘅。洗手間嘅話，我哋就係做咗一個浴室櫃嘅。睇翻上邊，我哋都係做咗個壘球架天花。好，呢個單位我哋都係做咗裝修連家私一條龍嘅，成個過程都係用咗2個月嘅時間。有中意呢啲風格嘅話，就可以快啲揾我哋啦。